數下啦，呢度冇字嘅雞蛋有幾多隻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好，我哋數下先嚇，仲係揀緊有字嘅雞蛋。黃美人同我話咧，有字嘅雞蛋先好食，但係真係逐隻好認真咁樣揀嘅喎，揀晒啦，係啊，俾你揀晒啦，揀啦，揀晒啦，好啦，係啦，真係好認真地揀有字嘅雞蛋出嚟。呢個有窿喎，呢個雞蛋唔靚啦，有窿。係咪揀晒啦俾你？好啦，數下啦。好， 2、4、6、8、10，跟住咧12，跟住14、 16、18、20。係20隻冇字雞蛋。